有好多嘢食啊，等我食一嚿先。你食咗啲咩啊？我食咗一嚿一粒粒嘅嘢啊，好好味㗎。唔食得㗎，呢啲係人類製造出嚟嘅垃圾，你食完會啃親㗎。啊，我好辛苦啊！呢度邊度嚟㗎？好頭暈啊！咦，呢度有隻咁大嘅海豚，佢個樣好似好唔妥咁樣嘅。不如我哋幫佢淋住水先啦，你快啲報警。呢隻海豚睇嚟食咗一啲垃圾，等我拎佢出嚟啦。咦，佢好似好返好多啦。係啊，我好返好多啦，多謝你哋啊！你哋可唔可以幫我一個忙啊？麻煩你哋推我返出大海啦。梗係冇問題啦。你睇嗰度，原來有好多膠袋啊，對海洋生物嘅生命造成好大嘅影響㗎。不如我哋坐船出海執返啲垃圾，保護海洋，人人有責啊！多謝大家。